情愛裏邊有分好多唔同嘅階級嘅，即係有 feel 啦，有好感啦，有中意啦同埋愛。咁我對男仔咧頂級咧去到中意嘅啫。我覺得愛咧話咩生一世嗰啲，其實我覺得我未遇過一個，即係嗱，因為大家都好中意講一句，你未遇到啫，好，咁我俾句原面大家就我未遇到咯。冇拍過拖嘅，但係佢就算係幾識食添喎，揀都仲未拍過拖。佢就算係等咗我8年嘅。哇！真係嗰個好唔好彩啊嗰個。咁就而家希望佢聽唔到呢個節目啦。佢應該聽唔到佢而家有女朋友嘅，因為都咁都好啲。係。咁當時咧，我就諗住之前揀過愛情啦，咁我其後咧就梗係揀麵包啦，係咪先？咁為咗結婚生仔啦，咁就等咗我8年，家境都 OK 嘅，都叫中層咁樣啦，即係中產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屋企都有啲錢嘅，咁但係咧，其實年紀都同你差唔多大啊，中學同學。嗰個細過我嘅。係細你幾多啊？細我2年。都冇乜所謂。同埋男仔都唔急嘅，同埋屋企人都更加唔急嘅，你明嗎？即係佢會覺得有得。但係嗰時候嗰個男仔都冇知道你同一個8年。知。即係知你嗰時候有一個8年嘅女朋友。但係男仔咧就唔介懷同性戀呢樣嘢，佢哋會覺得。唔係嗱，我女仔唔係對手。唔係我講真，我唔會介懷女仔嘅同性戀，我會介懷男仔嘅同性戀。唔係我接受到女仔嘅同性戀。我接受唔到男仔嘅同性戀。sorry 啊，可能會有啲人聽到或者唔舒服唔開心，但係我呢樣嘢我自己嘅反應啫，我自己感受嘅。個人感受。即係唔係你中意係女仔嚟㗎嘛？嗰時候個男仔孭落嚟，你都應該唔啱嘅。咁又唔係喎，都講 feel 嘅喎。你真係好麻煩啊！唔係咁你8年後點解你又會接受到佢先？就因為覺得係麵包嚟嘅。係啦，好想揀麵包，好想結婚生仔。咁我哋其實最尾啦，我某程度上有分手，然後咧佢就有挨個復合，咁我就有心願嘅。嗰時差唔多3年幾啦。都3年喎。係啦，咁就因為結唔到婚。係點解咧？咁但係咧最尾，因為我覺得等太耐，咁我就咩意思啊？即係3年唔，即係你覺得3年都唔結婚？其實佢太後生喎，當年20幾歲，咁佢未急於結婚，同埋佢即係希望佢有冇睇到，佢小媽寶嘅，即係我啲朋友即係有啲好姊妹都知嘅，小媽寶嘅。係。即係咁你知佢屋企有錢，咁同埋佢有錢啊嘛，咁變咗佢就做到最後結婚嘅時候啦，咁其實我哋係佢有求婚嘅，有接受嘅，但係我覺得係點講啊？嗰啲叫唔叫好敷衍啊？即係是但啦咁樣，即係但係其實我知道自己唔中意嘅，同埋你冇理由等一個女仔同你分咗手先求婚嘅嘛，又唔 make sense 嘅。咁啊唔係嘅，可能佢覺得冇咗你諗清楚，真係唔想冇咗你咯。係啦。咁所以 make sense。